睇白菜兄弟，我哋今日嚟到香港動植物公園。如果要嚟到香港動植物公園，首先我哋要過呢一條天橋。我哋嚟到溫山，我哋一入到嚟就發現好多植物，有一種奇怪嘅植物，呢啲咩嚟嘅咧？一隻昆蟲。我哋一入到嚟見到一棵梅大，好靚啊！呢個好似蘑菇咁樣。係喎。天橋見到好多掛咗嘅花，好靚。我哋見到如果喺個小池塘度行嚟行去，好得意啊！但係又太陰啦。啊！隻雀仔好靚啊，有唔同顏色啊，真係好大好大嘅隻雀仔，好大啊！呢度有一個茶花園。呢幅畫好逼真啊！呢度仲有個好大好大好巨型嘅龍魚啊！有啲矮啲嘅水，高啲嘅水，慢慢漸高溫。啊！呢度有好多好靚嘅繡球花，有粉紅色，有藍色。我哋而家入嚟，我哋呢度見到一隻長尾猴啊，佢條尾好長噶。呢度有個小池塘，入邊有啲魚啊。呢一隻環尾狐猴，佢坐咗喺度唔喐。好多啊！定狐猴好似熊貓咁喎，黑白色。好快啊！應該頭先我啲起碼都記得 subscribe 我哋啊！下次見，拜拜。